喺飲食上高咧，我想建議下，即有啲個人嘅觀點嘅角度，同大家分享下㗎啦。咁啊，希望如果啲營養師見到有啱同錯嘅嘢，都去俾翻個正確嘅意見喺裏邊。即係你覺得有啲咩嘢係唔係好正確嘅？咁喺個人上高咧，第一件事就係、無論大人細路都好啦，可以食多啲魚油丸啊，或者叫 Omega 3啦，一個 fatty acid。咁就點解咧？因為咁我哋都明白到，尤其是 fatty acid 裏面有啲咩幫助咧？譬如個人好攰咧，個腦用多好多精神嘅時候咧，咁你會發覺鬼佬喺啲營養現代人研究點樣講咧？嗰啲文獻都要講，就係呢個 ketos 啊。咁 ketos 某程度上就即係 lipo 即係 fatty acid 咁嘅 omega 3嘅問題咯。咁會有啲人會飲椰漿啦，嗰啲去令到個腦有 energy 嘅，咁樣可以嗰樣嘢 charge 好快嘅。如果你個人個精神好攰嘅時候咧，咁去飲啲 ketos 嘅 replacement 咧，supplement，keto 嘅 supplement 嘅時候咧，個人個精神都好快，腦可以提翻神。唔好飲咖啡嘅，咁咖啡嗰樣嘢，因為佢某程度上 block 咗我啲嘅 receptor，去令到嗰個身體覺得精神，咁係另外一樣嘢嚟。咁所以嘅時候咧，佢會令即係同埋咖啡嗰個 effect 完咗之後咧，個人會 drainage，但係 ketos 係唔會嘅。咁同埋大家都有睇咗好多廣告，就係裏邊都講細路仔個腦部發育要好多Omega 3啦。咁所以嗰個邏輯上高我喺嗰個推論上高去得到呢個結論，同埋某程度上係因為我以前都曾經有啲情緒嘅問題，咁係即係去到啲好嚴重嘅地步，咁嘅時候咧就食好多嘅即係壓力嘅問題啦。咁所以食好多呢個最好嘅方法，我食好多嘅 Omega 3。咁嘅時候咧，去幫到自己係我好 recommend 呢樣嘢，最 recommend 嘅每個人嘅情緒有問題啊，或者有啲好 mild 嘅情緒病嘅，或者 即係去睇心理科嗰啲啦，精神科嗰啲都食好多嘅Omega 3，對人真係好有幫助。咁樣咯，咁而第二，即係某程度上，我都曾經有食即係呢個精神科藥，咁但係最有效嘅就係始終都係 Omega 3。咁你嗰個 supplement 去幫到調節咗身體嘅時候，喺嗰度可以減藥嘅，真係可以減藥嘅。咁同埋減到個地步，根本近乎真係可以叫康復咁樣咯。咁係可以嘗試。咁第二樣嘢就係嗰啲喺精神科嗰啲朋友們可以去試下呢個方法，食多啲嘅時候，或者老人家尤其是食下 Omega 3，跟住因為 keto 食啊嘛，咁係對身體冇害㗎。咁樣可以去咁梗係適量啦，唔好大過量啦。咁啊，即係冇即係有啲人都會 recommend 啲人去飲olive oil，咁啊加啲鹽啊加啲食去清個身體，咁亦都可以令個暗瘡冇啊。咁同埋咁嗰樣嘢其實真係叫一個靚嘅油係對身體有益嘅。咁但係一定要揀啲適合身體吸收嘅油咁樣咯。咁呢樣嘢就要睇翻好多邊嘅坊間 research paper。咁但係有一樣嘢就我都係比較注重環保啊，唔好食啲太過要用污染水源啊，或者去影響到水源嘅supplement。咁第二樣嘢可以 recommend 嘅咧，就係呢個
一種 protein 嘅成分叫 creatine。咁 creatine 有咩好處咧？creatine 呢個都係個人嘅意見嚟嘅。咁喺外國做 gym 好多人都去 recommend，至於而家啲年輕人，外國呢做 gym 嗰啲人食好多 creatine。咁我就唔會建議食太多嘅，即係食基本一個 dosage 一個 pill 咁就 OK 嘅啦，某程度上。咁同埋我 highly recommend people 人食膽頭丸嘅。咁但係最 highly recommend 嘅都係始終係呢個 creatine，因為某程度上食多啲蛋白質咧，對身體抵抗力強啲。咁樣就尤其是creatine咧可以有咩好處咧？因為 creatine 佢會令到細胞裏邊咧多啲水分嘅。咁而我哋要明白到mitochondria 咧啲 operate 咧係好靠水分。咁係 mitochondria 係一個 powerhouse 嚟㗎嘛，嗰個身體能量嘅地方嚟嘅。咁 creatine可以令到個細胞裏邊 cell level 嗰個水分係夠，咁去充足到去令到嗰個人，即係某程度喺邏輯推斷上講就係嗰個細胞水分夠咧，個 mitochondria 夠力，咁樣要 operate 到，而冇咁快 deplete 個人冇咁快攰。咁同埋某程度上咧，你會發覺喺食mitochondria 唔係食 mitochondria 係食呢個creatine嘅人咧，個人會比較 cellular 少少嘅，咁樣即係會個骨膠原啊，同埋個皮膚會有個感覺係好似個 collagen 咁樣，或者嗰個會 cellular 啲咧，英文叫做即係好似圓啲嘅，冇咁近，冇即係就算做 gym 都好啦，對 muscle 每一嚿都冇咁 define 嘅，即係冇咁缺水嘅某程度上。咁呢樣嘢係會真係會補充到細胞裏邊嗰個水分㗎咯。咁但係食太多就會某程度上，如果你真係要練大隻咧，就應該好難會去到好似好咳咁樣咯。咁呢樣嘢係自己個人意見啦。同埋食 creatine 係對心臟嘅喎。咁佢有幫助細胞個肌肉嗰個能力嘅。咁心係一個不隨意肌嚟㗎嘛。咁嗰個肌肉唔健康嘅時候係好嚴重嘅問題嘅，實際上佢唔夠力咁有心臟病有成，即係可能咁即係會對心即係對心臟有幫助嘅。你睇翻啲 research paper 都有講呢樣嘢。咁第三樣嘢咧就係食香蕉。咁點解食蕉咧？某程度上因為女性嚟講食蕉就可以，因為佢補身體嘅鐵啦。咁而男仔喺我自己個人角度，即係個人嘅經驗嚟，即係純粹個人經驗嚟嘅，就係因為我有食煙嘅。咁我以前咁因為可能年紀大，我以前後生食煙，但係唔食點食都冇問題。咁同埋咁可能而家啲煙同埋某程度上，唔知係咪裏邊濕同埋唔同嗰啲成分。咁食煙咧係有陣時會令到身體有啲反應好攰，有啲問題，有陣時會有心跳嘅。咁即係咁所以嘅時候咧但係食蕉咧可以去令到嗰個 condition 咧減低嘅，完全就所以好 recommend。有陣時喺嗰個食煙嘅時候，可能即係某程度上每個人都有啲地方要即係去發泄嘅，咁樣即係去抒發嘅情緒嘅時候，食煙係其中一種嚟嘅。咁因為佢即係佢一種個人 expression 影響到其他人嘅時候咁樣咯。咁就可以比較好嘅就係食多啲，即係喺我自己角度啦。呢樣嘢真係我冇睇過 science paper 去有 proven 嘅嘢，但係對我嚟講食啲好細隻嗰啲皇帝蕉咧，食幾隻嘅時候咧係對身體好嘅，亦都可以舒緩到當時嗰個身體狀態。咁樣仲有一樣可以 recommend 人食嘅咧，就係食多啲蒜頭。咁我哋都明白到蒜頭喺 COVID 之後咧，都好多健康產品去推介人哋食蒜嘅 supplement，都係對個肺好。咁所以我好 recommend 食蒜頭嘅。咁啲生蒜咧剁碎咗佢之後咧，咁撈埋其他嘢食咧，撈啲油落去食嘅時候調味咧，其實幾好食嘅。咁
咁或者可以撈啲茄子啦，撈啲生蒜啦，剁碎晒佢啦，倒啲油落去啦，跟住然之後嘅時候咧，去蒸嚟食係好好食嘅，咁樣咯。咁或者有啲菜嘅時候咧，落啲蒜頭落去，菜一種可能會比較寡啲人味，有啲人食唔慣嘅時候，咁你兩三種菜咧，即係某程度都即係叫雜菜啦。雜菜撈啲蒜頭上去嘅時候咧，蒸嚟食係好好食嘅，新鮮嘅菜，靚嘅菜，幾種唔同嘅有葉嘅大葉菜、有梗嘅菜，因為有梗嘅菜可能會寡啲嘅，但係撈另外一啲甜嘅有葉嘅菜都係好綠嗰啲落去嘅時候咧，再加啲蒜頭咧，拎去蒸係好好食嘅，加少豉油嘅話，咁呢樣嘢係我咁嗰樣嘢亦都對身體健康有足夠嘅 fibre。咁第四樣嘢，第四樣，仲有即係再另外一樣嘢highly recommend每一個人都食嘅咧，就係沙律同番茄。咁因為番茄類本身係呢個 berries 啊，咁 berries 對身體係好好嘅。咁啲 research paper 佢係一種即係佢係一種藍味嘅 berries 啊。咁佢個 berries 裏邊啲成分咧，同埋茄紅素對身體係好好。咁同埋生菜咧，一定要生嘅，點解咧？即係沙律咧對身體落醋，有會對身體好咧。醋本身係苦酒嚟嘅，苦酒對身體亦都有益嘅。咁而生菜本身因為佢個菜本身咧吸收嘅水分有啲 enzyme，咁係要個水分加嗰個 enzyme 咧，先至可以對喺身體裏邊咧飲水冇嗰個作用嘅。就係要個菜嗰個水分咧，可以令到幫助身體裏邊個 enzyme 嘅運作。咁佢有 probiotic 同佢加上有 probiotic 同 enzyme 嗰樣嘢去令到身體嗰個系統有幫助嘅 enzyme 咁樣咯。佢係啲益生菌嚟嘅，咁對身體有健康。咁所以我 highly recommend 食人食沙律嘅。咁就尤其是生菜有菜嘅，同埋有醋嘅沙律。有啲 cheese 嘅沙律啦，係對身體有益嘅咯。嗰樣嘢係真係有文獻記載嘅。咁我喺邊度睇翻嚟嘅 research 喺一個叫做叫 Food Bible 啊，應該冇錯你話嗰個醫生嗰啲 PhD 嘅呢個咁嘅書裏講嘅，呢啲就幾樣嘅 recommend 人食嘅。咁所以沙律係最低成本有多嘢，咁但係亦都對身體有健康。蕉啦、沙律啦、番茄啦，都好低成本嘅嘢，但係對身體好益嘅。咁同埋 Omega 3咧 highly recommend，蒜頭都係。